大家好，今日我會同大家玩呢個遊戲叫做 Among Us vs Zombie。之前都有玩過嘅。呢個遊戲咧係主要講你要買唔同嘅 Among Us 角色，佢就會幫你殺啲喪屍。你每贏一個 boss 就可以攞幾廿個鑽石。啲鑽石可以用嚟買唔同嘅角色，就係最勁嗰個角色咧，我都仲未攞到，係超難攞嘅。所以希望大家都會玩呢個遊戲啦。例如依家咁樣，就會你滿咗條巴嘅第一個 boss 咧，你就可以對戰第一個 boss 啦。咁你死晒如果啲喪屍打到你就會扣血啦，扣晒全部角色都會有一條血嘅。如果扣晒啲血嘅話咧，就會即刻死噶啦。嗱，個 boss 被出現啦，已經係嗱，剩低翻呢個就依個呢個遊戲咧，我覺得咧最好玩咧就係好有挑戰性嘅，所以呢個遊戲都值得試下嘅，大家。嗱，超難啊呢個遊戲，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睇下。嗱，呢度咧就可以升級佢哋啦，佢哋就會打得越多血。好啦，再嚟一次，再挑戰多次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呢啲咧，你點下佢咧，佢就會幫你噶啦。你可能會最勁嘅技術就企喺中間啦，等啲 boss，等啲喪屍嚟到，你就可以幫。嗱，啱啱嗰度噴咗一滴幾出嚟咧，就係個機關啊！呢度咧有個叫做加同埋一個人嘅掣咧，就係話俾你聽嗰度有一個人可以俾你攞啦，會幫你，會支援你啦，佢就。所以你通常見到呢啲人仔咧，都要即刻幫佢。嗱，咁就攞咗一個啦。嗱，個 boss 依家出沒咗啦。嗱，咁就 kill 咗第一個 boss 啦。之後咧就會仲有好多 boss 嘅嚟咧。如果 boss defeated 咧，通常咧有鑽石揀咧，都一定要揀鑽石嘅。鑽石咧係好重要噶。如果你唔夠鑽石買嘢嘅角色嘅話咧，佢哋你有可能好大機會會輸嘅。但又有一個支援嘢可以俾你支援啊，咁就可以攞到一個啦。通常呢啲 boss 嚟到你都係會喺嗰啲戰鬥機度。大家玩埋呢波就要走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大家今日我玩到嚟呢度啦，拜拜。